第二件事同大家分享嘅呢，就係我喺今年嘅3月份咁上下啦，就喺大圍方商場上邊有一間銀行嗰度呢，就喺個門口嗰度有啲 ATM 櫃員機嘅。咁我想喺嗰度提取1000蚊嘅現金嘅。咁我就好正常咁入咗張卡，咁樣操作就選擇咗攞1000蚊啦。咁佢個畫面呢，彈咗一個平時冇嘅一個畫面出嚟啦。咁就係個人提款設定嘅畫面。咁佢有兩個 button 呢俾你選擇，係確認去做啊，抑或係唔做呢個設定嘅。咁喺1分鐘時間到啦，佢就因為我冇做一個選擇呢，佢就 time out 咗我。同時呢部 ATM 呢就發出一個人聲呢，就話取消咗呢一次嘅提款嘅操作嘅。咁呢就彈翻出我嗰張提款卡啦。咁我就一路企喺度睇下佢嗰個出錢嗰個位置有冇出錢嘅。咁等咗一陣，咁都係冇出錢。咁我就覺得係正常啦。咁我就再入過一次嗰張提款卡入去啦。咁但係呢一次我亦都係同樣攞1000蚊現金嘅。咁我就選擇咗不設置嗰個 button。咁佢呢就好快脆咁，好正常咁樣去操作呢，就彈翻我張銀行卡出嚟，同埋喺出錢嗰個位置呢，係出咗1000蚊嘅現金嘅。後來我睇翻我嗰個戶口記錄呢，咁正常嚟講就係應該有最 last 嗰次我成功攞到1000蚊現金嘅記錄先啱嘅。咁但係佢總共有3條項目喎，咁即係有2條呢就唔知係咩項目嚟嘅。咁我睇翻呢，原來佢就好大機會呢，就係當我第一次time out 嗰時取消咗提取1000蚊嗰次嘅操作呢，佢仍然係記錄咗落去我嗰個戶口裏邊呢，就當我真係提取咗1000蚊。咁但係佢呢，就喺呢一個記錄嘅後邊呢，就系統性咁加翻一行呢，就係話入翻1000蚊落去我個戶口啊，變咗令到我嗰個 balance 呢係都係零㗎。咁又冇影響到我嗰個 total balance 啊。咁我就認為呢，即係喺第一次取消咗嗰個操作嘅時間呢，亦都冇現金出過嚟嘅。咁嗰次呢，就唔應該作為一個記錄，係話我提取咗1000蚊嘅。咁我亦都揾咗呢間銀行嘅投訴部嘅 hotline 去講呢個問題呢，佢哋都認為呢個操作係正常㗎。咁我就無可奈何啦，就係揾咗呢個金管局嘅，因為金管局係叫做監察全香港嘅銀行嘅業務噶嘛。咁理論上佢對呢一啲咁嘅戶口記錄呢係有一定嘅認識嘅。咁我就打電話去金管局嗰個投訴熱線嗰度呢，就將呢件事講咗俾佢聽啦。咁佢接受咗我呢一個投訴嘅。咁但係呢，就佢呢就將我呢個 case 呢就俾咗一個姓李嘅小姐啊。咁大家睇到啦，好似呢個 email 裏邊個下款嗰度啦。咁佢個 title 好犀利㗎，叫做法規及打擊清洗黑錢部啊。咁佢係一個助理經理嚟嘅喎。咁原來呢一個助理經理做嘅嘢呢，就係將我投訴呢一間銀行嘅問題去接收咗，跟住就將佢呢就送去俾呢間銀行嘅有關部門。咁呢間銀行嘅有關部門呢，又做咗一個答案俾翻呢個金管局呢位小姐。咁呢個位小姐呢，又將個答案就俾翻我。咁就係呢位小姐嘅工作啦。我曾經喺個 hotline 呢個金管局嘅 hotline 嗰度呢問過呢，就係呢位李小姐嗰個有冇一個直線電話可以直接打電話俾佢，同佢
討論一下呢個 case 嘅。咁啊，原來係冇一個直線電話嘅嚇。咁啊，呢個李小姐點樣同我溝通呢？就係好似而家圖中大家睇到啦，就係 send email 俾我嘅。而我呢，係冇辦法直接揾到佢嘅，每次都係打去金管局嘅 hotline。佢 hotline 有啲人員喺度聽嘅，咁我啊將嗰個我想同呢位李小姐講嘅嘢呢，就講咗俾嗰個 hotline 嗰啲人聽。咁嗰啲人呢，就會將佢理論上呢，就話會轉達俾呢位負責我呢個 case 嘅李小姐聽嘅。咁當然啦，咁嗰個金管局嘅結果就同我自己直接揾呢間銀行嘅投訴部嘅結果係一樣啦，只不過係而家中間係經咗一個金管局嘅呢位女小姐，咁佢就係左手嚟就右手去，右手嚟就左手去。喺個成個過程之中呢，佢係冇 contribute 到一啲專業嘅知識落去嘅，或者係啲判斷落去啦。因為我直情係揾佢唔到啊嘛。咁最拉尾呢，佢又出咗呢張 email 啦。咁佢就係話呢，銀行嗰方面已經解答咗，回覆咗我嗰個問題啦。咁所以就係完咗啦，唔再 follow 啦咁樣嘅。咁喺成個過程之中呢，我都曾經懷疑過呢一個李小姐係咪一個 AI 做出嚟嘅一個操作人嚟嘅呢？根本冇呢個真人存在嘅，因為你完全揾佢唔到。佢有冇發表過一啲對呢個 case 嘅一啲意見啦嚇？咁佢當然佢就話佢唔能夠左右呢間銀行嘅操作嘅。問題係呢，你都應該有一個責任係俾少少 comment 啦嚇，即係話你係應該了解到全香港銀行喺呢啲客戶戶口裏邊嘅記錄嗰個標準係點樣，係乜嘢應該記錄出嚟，乜嘢唔應該喺記錄落去客戶嘅戶口裏邊啊嘛。咁係咪其實我就心目中想問佢呢，即係咪全香港其他嘅銀行呢都認可呢一間銀行嘅做法啦，抑或係其實係有唔同嘅做法呢？但係呢位李小姐呢，就係即係好似我話齋啦，佢係好似隱形咗咁一個 AI 人嚟嘅，佢又唔會作答呢啲問題嘅。佢淨係話就唔可以左右呢間銀行嘅操作。咁就完咗噶咯喎！即係呢個直情係指鹿為馬啦，虛假文書嚟嘅，基本上因為係根本係第一次係冇出過錢出嚟啊嘛。點解你會記錄咗一次係攞到1000蚊喺我個戶口記錄度呢？我亦都舉咗一個例子俾佢聽嘅。咁即係話假設呢，你係有個客人入咗一間超市裏邊買咗一罐啤酒係20蚊嘅，咁但係喺嗰個cashier 嗰度呢，佢就打咗張單俾佢，都係20蚊，但係呢就唔係啤酒嚟嘅喎，係let's say係一個蘋果咁啦嚇。咁但係呢，就個客人呢就要求佢話你打錯咗啦，係啤酒應該唔係蘋果。咁嗰個 cashier 就係話嗰個價錢都係一樣20蚊啫，冇問題嘅，就唔肯改喎。咁唔肯改，咁呢個客人就無可奈何走啦。咁當呢個客人行到出去呢個超市門口嘅時候呢，就俾一個security保安員呢，就要求要查睇佢嗰啲購買咗嘅物品啊。咁我發覺呢，呢一個啤酒就喺佢張單度係冇記錄，咁要求佢呢，就翻埋去cashier 嗰度俾翻錢，話買呢個啤酒。咁就先至想走。咁情況呢，就呢個係一個比喻嘅例子嚟嘅，即係講俾你聽一啲虛假文書就係有啲咩後果嘅。咁即使呢一個咁嘅喺我呢個銀行戶口裏邊，今天係冇咩後果，但係你難保第日會唔會出現類似呢啲後果都唔出奇噶嘛。係我解釋唔到，因為呢兩項係。第一係不符現實，第二係嗰個銀行嘅系統自己加上去噶嘛，我點可以解釋到啫？即係你銀行解釋，可能就會警方係會相信啊嘛。但係我作為一個客戶，
以為我係喺度狡辯嘅啫嘛，係咪啊？咁所以呢，其實就係有必要喺我嚟講呢，其實就係應該係將呢兩行多咗出嚟嘅項目記錄呢，就 delete 咗佢，咁先至合乎呢個常規啊！咁喺呢件事情裏邊呢，呢個金管局嘅呢位助理經理呢，你睇佢嗰個 title 就唔識就俾佢嚇死，而家識咗佢呢，就俾佢笑死啦！原來係流料嚟嘅啫，笑料嚟嘅。即係喺我個印象裏邊，點解會有一啲即係乜都唔使識、冇專業知識嘅人又可以坐喺呢個位做一啲好低能嘅工作，咁又可以攞到一啲咁高薪嘅人工嘅呢？而家就係我哋香港嘅監管機構好似啲人呢，好似懶皮蛇咁喎，你落去磨嘅喎，咁有咩辦法呢？咁夠唔夠爛呢？呢個 case 又？